我都知道好似有得計嚟㗎嚇，我就唔識計嘅，所以而家我哋計咗咁耐。咁真係一個人嘅才學知識要多啦，仲有就運用，因為啲智慧好多人問我，究竟咩叫智慧啊？同你讀書多少有冇關係咧？讀書多少有關係，但唔係直接關係。讀書多就好，俾多啲好嘅資料你，等於電腦俾晒資料你啦。但咩叫智慧？點樣用？你點樣應用？就係將唔同嘅嘢或者系統化咁樣串埋去用，或者有啲思維之下有啲新嘅意思、新嘅創意，咁為之係智慧。唔係淨係讀死書所以以前我哋講中國人啲讀書人都唔係讀死書嘅喎。讀書人唔要我點讀書要考功名啦，考個狀元班嚟啦，係嘛？考狀元點解知唔知啊？叫佢策論。當一班進士入到嚟叫做進士啦，就去面試喺皇帝面前。皇帝突然間出個題目，或者琴晚半夜出都唔定冇一個大臣知嘅，大臣都唔知嘅呢個題目，所以係好安全嘅，唔會泄漏俾人嘅。佢而家譬如話，如何中國種多啲大豆，突然間出嚟喎，咁嗰班進士喺嗰個皇帝面前咧，就一人一張書台啊嘛，咁啊揸住支毛筆，咁咪寫咯。諗啲咩辦法咧？就靠你嘅智慧啦！你讀咗咁多書，用唔用得翻出嚟咧？嗱，第一你講你嘅理論意見啦，第二可能要引經據典喎，咁引經據典就肯定要讀過書啦，或者係道德經或者係論語或者西方嘅本書嘅方法積極量咁要寫得翻出嚟先得㗎。華南同電本書咁你寫得翻出嚟，喺邊度引用？咁咪證明你真係讀過書，同埋你有一個智慧，點去用呢啲嘅古人嘅智慧？咁咪策論咯。咁然之後咧，就係大臣同皇帝一齊睇下。咁睇完之後，可能咗4篇啦。咁就皇帝一點，呢個學完啦，呢篇好嘢啊！呢篇咧。既寫得好，又用得實用性喎。策論嘅意思係咩啊？策就計策嘅論述，呢個計係要用得先得㗎，係咪先？你話我計策喺月球咧，就做個月球城，而家咧就即刻移民上去，花唔會火速㗎啦。喂，做起幾耐啊？50年之後啦，咁我哋睇下邊先啦。邊係咁快搞得切啊？咩即刻要安置啲災民啊嘛？所以策略其實係中國人好實際地去培訓人才、揀人才嘅方法。唔好以為中國嗰啲讀書人讀死書嘅，我哋冇讀書啦，冇考試啦，反對科舉，嗰啲人完全唔知科舉係乜嘢。而家嘅科舉制度其實有一半咧，大部分都用喺英國啊。英國而家我哋知道，以前香港都係用呢個，而家香港用 A.O. 政務官選取點嘅？第一，你啱大學畢業出嚟，唔一定要博士大學生都得㗎，但係要考試，就係要有策略。唔要你做嘅嘢，你做嘅嘢唔俾你考試，唔挑選你，因為你做嘅嘢，你學咗其他公司嘅企業文化，佢要你好嘅人才入翻政府，學政府嗰個企業文化，學政府嗰個架構。呢個就係而家我哋選拔政務官人才嗰個方式，就係喺科舉制度嚟。咁所以你話超過1萬人呢個當然唔簡單啦，以前讀書人都好難得係咪？而家就容易啲，超過1000人為之進喎。所以我就唔敢將佢呢個英才擺為1嘅，好難。超過1000人容易啲所以進傑我哋叫做進傑，超過1000人就進啦，超過100人就豪，超過10人就傑啦。
即係如果講你係傑出人才，都唔係好叻嘅，超過10個人。或者係俊才，哇，犀利！或者係英才，呢個犀利啦，超過萬。每人係有一個好清楚嘅界定，有個定義嘅，唔係含糊嘅啊。咁所以喺呢個方面嚟講咧，我哋其實係讀清楚呢本書，明白多啲古人嘅智慧，俾我哋其實都相當之豐富。好啦，既然有咗定義啦，超過1000人啦，我嘅目標啊，我目標要超過1000人，我要培養個仔喺佢哋嗰個班級試咧，1000人啊，1000人裏邊可以係頭嗰10個，OK， 好咁我哋集中啲去講啦，呢個俊才點樣培養佢咧，得足以教化佢嘅道德行為喎，人哋可以學習嘅。教化一定要叫教育，係人哋覺得好可以向佢學習。譬如好簡單，如果你見到啲小朋友喺學校能夠自發地見到垃圾執起嘅咧，呢個真係好學生。但係我好少見到喺學校裏面有。好啦，出面街又點咧？更加少。而家嘅學生嘅現象咧就係個商業化。你考到幾多張證書啊？你考到幾多個第一名？而家係咁樣睇嘅時候，就道德已經擺喺最尾，唔係唔講啦，但係而家我哋講呢個咧，道德係擺第一位。如果冇道德嘅其他嘢後邊唔好講啦。行足以忍義，佢做好事啊，行足以忍義嘅上意思。佢做啲義工，佢做喎，但係忍嘅，唔使講嚟聽㗎。同我哋做義工好叻㗎，唔係嘅，唔需要嘅。佢做就做，做義工，靜靜雞講俾阿媽聽嘅啫。阿媽咪，我識佢做義工啊，你唔使擔心，我唔去玩啊。咁就夠啦。人足而得眾，人係咩意思？係仁愛之心，即係你對其他朋友啊或者同學啊係好有愛心嘅，個個都知道你咁愛護我啊！你唔好蝦，唔好欺凌我啲同學仔啊！我會出嚟保護佢㗎咁好咯，減少學校嘅欺凌嘅問題啦，係咪啊？所以如果你一個愛其他朋友嘅人，你話大家都點樣能夠愛翻佢咯？就互相做好朋友咯。明足以照下者，即係話你對啲事物好明白嘅時候，有啲人唔明白，你幫解釋俾你聽，幫佢。即係同學之間喺上面度寫啦，我都唔知老師解嗰條數學題，解嚟解去我都唔明嘅，係我幫你啦咁呢啲咪好同學咯，係咪？呢個社會係需要我哋學校裏面去培養一啲人才，家庭裏面亦都需要培養配合。我哋正話講道德嘅重要性，其實陣間我哋會再講禮嘅問題。個道德嘅基礎應該係從家庭開始。我經常講咧，家庭係訓練營，係好開心嘅。去 camp 我哋而家喺屋企做乜嘢？去 camp 緊我哋嘅 camp 緊，好開心嘅。得閒又學下燒嘢食咯嚇，得閒又煮下餸咯，得閒又清潔下個營地。你令到小朋友喺屋企好開心地學習。好啦，去到學校。佢好用心地學習，好尊敬老師，揾自己嘅興趣出嚟，咁咪得咯，咁啊慢慢成長咯。所以呢啲嘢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基礎。而家我哋係正在講西方式嘅教育，只係講數據，只係講學嘅，只係講睇得到嘅嘢，道德睇唔到嘅喎。我話啲小朋友好有禮貌，係咩？好有禮貌，咁邊個禮貌？咪禮貌咯。禮貌點為之有禮貌？係好難下一個定義嘅喎。佢向你打個招呼早晨，屋企有冇做啊？見到其他人有冇做啊？係咪好孝順啊？嗱，呢啲禮貌係少少隱形嘅，但唔係虛嘅，係實在嘅，實在都冇做出嚟。你係慢慢觀察，
收集啲數據，一嚟咗數據啦，觀察先至可以慢慢證明呢個小朋友係咪有禮貌，係咪有道德，係咪孝順父母。所以我哋要明白，真係培養一個人才嘅道德唔係容易，但係必須要做。如果社會冇道德點啊？圍標咯，圍標之後點啊？大火咯，你死你嘅事咯，我要住啊嘛。冇咗道德就係咁噶啦，個社會。我講錢啫嘛，誰大誰惡誰正確？財大嘅氣粗，我有錢，我有3億，你冇啦，你冇你收息，我話事，我有3億，唔係咁嘅社會，應該點啊？道德要行先噶嘛，官員應該帶起個道德，官員唔貪污，啲假證書你都睇唔到喎，你知唔知啊？梗有人知嘅。你工程師嚟噶嘛？你有學問噶嘛？你有才能噶嘛？點解你呢個道德防守唔到啊？呢個就係我哋自細冇培養佢哋，屋企冇培養，社會冇培養。以前唔知你聽過未？有啲小朋友好曳嗰啲咧，你阿媽點教你㗎？係鬧你家長㗎。邊個老師教你㗎？冇禮貌，喺度欺凌其他同學。鬧埋老師啊，所以人鬧我驚咯，即係驚你鬧我啊，驚你鬧我，驚你鬧老師。所以啲人點啊？佢自己要緊守個道德咯。但係而家唔係啦，社會係啲人，你有個錢啊，你個官夠唔夠高啊？夠高，你夠高啊嘛？你係立法會議員個區議員俾佢聽講，係咪咁啊？唔係噶嘛，應該係咁噶嘛，唔係以個地位嚟論道德噶嘛。道德就係道德，道德就係做得你啱嘅啊！你有冇害人啊？好多人問我：喂，咩叫道德啊？學生去到學校問我：喂，你嘅道德標準同我道德標準我係錯，道德標準只係一個嘅，就係你唔好害人，你唔好破壞嘢，破壞事物，不破壞事物，不傷害他人，呢個係最基本嘅兩條道德。所以我哋有一個説話，大家聽過：傷天害理啊！傷到個天喎，傷天點啊？咪大火咯，係嘛？害你喎，連你都冇，咪人人都死埋咯。嗱，呢啲係我哋嘅結果。今日我講呢個題目其實好啱，唔係淨係細路仔聽，希望所有人都聽。因為點解同青少年講咧？青少年佢可以改變，仲可以慢慢培養。大人可能已經大啦，已經黑心咗啦。為咗錢，我被逼啫，大家都係咁做，我咪咁做咯，大家都圍標，我又圍啦，圍埋一份啦。咁你係咪唔做唔得咧？唔做冇法嘅，做乞兒都唔好去做圍標啦。而家講係黑社會先做圍標，我唔怕講黑社會嚟斬我唔怕，因為佢唔敢斬我，見到我正氣凜然，真係。咁你咪做黑社會咯，啱唔啱啊？你話都啱，我冇講啦，我就唔識講啦，係咪？所以我哋要係做人啊嘛，做人之眾啊，人盡才，我哋要做1000人以上嘅，唔係好叻嘅人，唔係最叻，我唔敢叫自己做最叻，我係做呢個低一層嘅標準啫。我喺度盡，我做呢個好嘅人，同最 top。嗰1000人，我係可以平分開嘅。即係話講啊，道德係乜嘢？道德係你自己開始需由自己修身。儒家點解特別強調修身咧？就因為你要自己從自己開始做起。你要去博學，君子博學深謀。你去讀書之後，諗下謀唔係謀人，係諗下啲事物點樣去做，點處理嘅添啊！咁啊，仲有一個空學近乎知，呢個知咧，以前古代咧，呢個知同智慧係相通嘅，因為你嘅智慧嘅來源大部分就係知識。如果你冇知識，你話你有智慧咧，呢個係可
可能10000%佢哋有可能嘅。譬如舉例啊，耶穌話你睇下呢啲超人嘅智慧係咪？佛祖啲超人智慧呢啲係有，但唔到大部分人點啊？我覺得普遍人要知識好清楚。